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ico 啊。咁近排咧，我就非常之中意咧用呢個 3D printer 咧去整呢個模型咧。咁今次咧就會用呢一個 AI 咧去幫我整呢一個 3D 嘅模型咧，然後再 3D 將佢打出嚟啊。咁聖誕就嚟到啦，咁我今次整嘅呢個模型咧就係呢個比卡超嘅聖誕版咧，然後再加埋呢一個場景啊。咁而家去睇下咧點樣整先啊。咁今次咧就會用呢個 group 咧去生成呢個圖片嘅，咁喺呢個 AI 裏邊咧就可以打中文嘅，好容易嘅。只要咧你打咗一段中文字咧，佢就會自動生成咧呢個圖片啦同埋影片噶啦。呢個聖誕嘅衣服啦，咁打埋背景空白咧就可以咧令到呢一個背景咧就乾淨啲咧，咁就做出嚟嘅呢個 3D 模型咧就容易啲啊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咁呢一個 AI 咧非常之好用啦，同埋咧免費啦。咁你打入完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整啲圖出嚟俾你噶啦。咁除咗呢啲生成緊嘅呢一張圖咧，咁喺下邊咧就已經生成咗好多其他唔同嘅圖啦。咁下邊嘅圖咧，如果你覺得咧適合嘅話咧，就直接撳下邊嗰張圖咧就已經 OK 噶啦。我之前用我嗰個 Group 嘅呢個 AI 咧，就已經生成咗呢張圖啦。咁但係呢一張圖咧，之前咧就背景咧就比較多嘢啦，但係咧都可以生成到嘅。咁呢一張咧就係我比較滿意啲嘅呢個比卡超咧。而家咧就去呢一個混元 3D 嗰度咧，就去製作呢個圖啦。混元 3D 呢個咧都係我比較中意用嘅一個2D 轉 3D 嘅一個網站嚟㗎啦。咁因為咧佢有每日有20張咧免費嘅圖片嘅，咁我就將咧之前嗰張圖咧就擺去呢一個圖像度咧，將佢生成出嚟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自己生成出嚟嘅一個 3D 嘅模型圖啦。咁睇落前面咧就冇啲咩嘅，但係後邊咧條尾咧就好似有啲咁，呢一啲咧都係要去修改一下嘅。咁除咗尾之外咧，其他方面咧其實都做得幾好嘅。睇下個白帽咧，你就會見到咧佢嘅細節啦。呢一度有4隻手指，但係呢度咧就5隻手指啦，咁可以咧去修改一下嘅。如果你覺得個模型冇問題咧，其實咧就已經可以直接喺呢一度咧就 download 咧 OBJ 啊或者 STL 咧 download 落嚟咧，就直接就可以將佢打印出嚟噶啦。咁我就會放落呢個 Lomac 度咧，就擺呢一隻比卡超咧去修改一下佢條尾咧，因為佢條尾咧就真係有啲問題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放落去呢一個 iPad 度咧，修改完之後嘅尾咧，咁就可以將佢打印出嚟噶啦。咁放落去呢個切片軟件度咧，就可以將佢上咗顏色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上咗顏色之後嘅比卡超啦。咁如果你淨係用單色嘅話咧，打印咧就會快好多嘅。你用多色系統打印出嚟嘅話咧，你就可以一次過咧打印好多隻啦。咁打印完出嚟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個成品噶啦。咁呢一隻比卡超咧嘅顏色咧，我就用咗4隻顏色。打印呢一隻多色嘅比卡超咧，就需要18個鐘。如果你淨係用單色去打印咧，呢一隻比卡超咧就個零鐘咧就可以打印咗出嚟噶啦。但係之後咧，如果你要上色嘅話咧，就要自己手塗啦。咁因為今次我咧就整一隻嘅啫，咁所以咧就唔用呢個多色系統啦。而總之咧都係用呢個方法咧咁樣整出嚟啦。咁睇個效果就係咁樣。隻小火龍咧件衫咧我就唔畫得咁複雜啦，就簡單啲。仲有咧畫埋個地台啊，同埋棵聖誕樹啊，咁係印翻呢一個比例咧去畫出嚟。咁印完出嚟呢一個白色嘅件咧，咁我就會用呢一個 marker 筆咧去上色啊。咁呢一個方法咧可以話係非常之簡單咧，就咁樣油上去咧，咁就已經可以上到顏色噶啦。咁就已經可以將佢上色噶啦。咁同埋咧，咁呢啲 marker 筆咧好平嘅啫。咁你上網買咧都好容易買得到嘅。我呢一個咧就係完成咗上色之後嘅效果啦。咁呢一個咧都係白色，然後之後將佢上顏色嘅啫。咁我都喺呢一啲邊咧畫佢啲黑色線落去咧，咁就突出翻個邊線嘅。好啦，咁呢一隻咧都係上好色嘅比卡超。呢一個咧都原本都係白色嘅，咁我都係用呢一啲筆咧去上色嘅啫。仲有呢一隻小火龍啊，呢一隻上好色嘅小火龍。咁完成咗呢3隻嘅 Pokemon 之後咧，咁我就要俾一個地台佢咧，等佢好好地咁擺放啦。咁我就用呢一個 iPad 嘅呢個 Nomad 咧，就畫咗一棵聖誕樹。咁呢一個咧都係比較簡單啲嘅聖誕樹啦。咁我就將佢分咗件啦，咁就獨立一隻顏色去打印咧呢一隻嘅。咁然後之後咧
組裝埋一齊咧，就係一棵聖誕樹。就用多色打印咧，打印在呢一啲精靈球咧，咁就比較簡單啲咧，就用呢一啲 A 膠咧，就將佢黐上去啦。咁黐到啲精靈球上去咧，呢一個聖誕樹個樣就係咁樣啦。咁再打印咗咧，呢一個地台咧，咁就係擺呢一棵聖誕樹。因為地頭上面咧，其實咧都有啲位置咧，就已經係咧 set 好咧，可以擺放呢一個 Pokemon 噶啦，好似呢一隻腳仔咧，就可以棘住，咁佢就可以好好咁擺放呢一隻比卡超。咁仲有呢一隻奇異種子，再擺埋一隻嘅小火龍。咁我仲畫咗一個火咧，同埋呢一個嘅木頭。咁中間咧我就做咗呢一個鏤空嘅，咁我就可以擺呢一個嘅 LED 燈上咧。呢一個 LED 燈嘅開啟咧就係用磁石嘅，咁將佢咧咁樣磁一磁咧就會見到佢着咗燈噶啦。咁我就擺呢一個着咗燈嘅 LED 咧，就擺喺呢一個嘅木嘅中間，再將佢吸上去咧，咁就做咗一個着燈嘅螢火啦。再將呢一個火咧就擺喺呢一個嘅前邊嘅位置咧，好啦，咁呢一個咧用 AI 咧去生成嘅圖咧，再用呢個混元 3D 咧做出嚟嘅呢一個 3D 模型咧，再用呢個 Nomad 咧去修改，再加埋少少嘅地台啊，同埋呢一個嘅聖誕樹啊，同埋裝飾咧嘅製成品咧就完成咗啦。而家嘅 AI 嘅發展咧，真係非常之迅速啊！咁可以咧幫你協助咧，你去整呢一個嘅 3D 模型咧，然後之後咧就可以將佢打印出嚟咧。咁生成完呢個 3D 嘅圖之後咧，咁你都要自己去修改下個模型啦。咁已經減少咗好多嘅時間咧，去幫我咧去整呢一個嘅公仔噶啦。咁呢個公仔咧 O 唔 OK，可唔可愛咧？呢個 3D 嘅模型嘅圖咧，咁我就會放上網咧，放上呢一個嘅 MakerWorld 嘅呢個網站上面咧，就可以免費咧下載落嚟咧。咁你就可以整呢一個嘅 Pokemon 嘅呢個聖誕版本嘅呢個模型出嚟啊！咁呢個模型咧，咁都有呢一個多色嘅版本嘅。咁你就如果你中意咧，就可以打印呢個多色啦。如果你冇呢個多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單色，然之後再上色。咁其實個效果咧都係唔錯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。share 呢段影片咧，俾有個 3D 打印機嘅朋友睇下啦，咁樣可以免費 download 咧去整呢一個模型啦，咁就可以當埋呢一個聖誕禮物都得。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次分享咧就再見面啦，拜拜。